大家歡迎收睇午間總結，我係林子彤。咁啊，呢個時候啦，先同大家跟進翻內地同埋本港股市咧中午收市嘅情況先。咁啊，見到內地股市方面咧，咁啊全線靠穩啊嚇，咁啊中午收市咧上證綜合指數咧升四點啊，中午收報3089點；深證成分指數升64點嘅，中午收報11227點；滬深300指數升四點啦，中午收報3850點；創業板指數升23點嘅，中午收報2458點。咁啊，睇埋港股啦，咁啊見到咧，本身上晝咧曾經一度倒跌，但之後有買盤吸納，又彈回多少少上嚟。恆指半日升171點，中午收報16784點；國企指數升68點嘅，中午收報5702點；科指就升79點，中午收報3279點。大市半日成交532億幾。咁啊，呢個環節又同大家跟進下個別嘅板塊啦，或者係股份啊嚇。咁啊，今日即使都有提到咧啲體育用品股咧，個逆市都跌幾多啊，但係咧見到安踏咧，中午嘅時候跌幅已經收窄翻啲㗎啦，低位咧拉翻成差唔多4蚊上嚟。咁啊，睇睇安踏啦，出咗咧第三季度嘅一啲銷售嘅數據。咁啊，佢旗下嘅品牌咧零售金額同舊年同期相比咧錄得中單位數嘅正增長，期內咧Fila品牌產品嘅零售金額啦同舊年同期相比咧咁啊錄得10%至20%低段嘅正增長，同期啦咁啊所有其他品牌嘅產品零售金額咧就按年咧錄得大約係4%至4.5%嘅正增長，咁啊但係今日個圖都核突㗎啦，咁啊但係都好似頭先咁樣講啦，咁啊低位拉翻啲上嚟，今日最低咧上晝去到73.5，咁啊中午收報77.6啊，下跌大約係50%，咁啊曾經咧跌過10%落嚟嘅，咁啊同行業嘅李寧啦，咁啊跌幅咧亦都係收窄翻啲，半日咧跌大約3%，中午收報53.95，咁啊大家可以留意住啲體育用品板塊啦，都係一啲比較移動嘅板塊。另外咧，亦都有其他公司咧出咗嗰啲季度嘅業績嘅，咁啊睇睇維達啦。截至咧9月底為止嘅第三季 ，EBITDA 咧下降大約係40%，經營日利跌大約78%，總收益咧按年增長大約6.5%，其中咧35億幾咧係嚟自紙巾嘅分佈啦，7億幾咧就嚟自個人護理分佈，毛利率亦都係大為收窄啊，收窄7.8%啦，去到27.2%嘅啫。咁啊，但係見到今日咧，都有沽壓喺度，最低16.46，咁啊中午收市亦都係啦，個市又拉翻啲咧，佢個跌幅亦都收窄翻啲，跌大約3%，16.76嘅中午收報。另外咧睇埋中電啦，今年頭9個月咧，香港嘅售電量按年咧下跌大約2.3%。咁啊，公司就話啦，即使咧新冠病毒個案咧喺夏季急升，咁啊經濟活動咧個復甦緩慢，但係咧7至9月商業同埋基建啦，以及公共服務嘅客户咧，類別嘅售電量按年都有得升。咁啊，另外啦，由於咧國際燃料價格急升啊，中電每個月嘅燃料調整費都係隨之上調，導致淨電價咧自今年1月以嚟咧咁啊升咗大約係10%㗎啦。我公司都講到啦，咁啊呢啲嘅電費嘅成本上升咧，亦都可能會轉嫁俾客户，咁大家可以留意埋啦。但係中電咧叫做半日逆市靠穩啊嚇，咁啊中午收報54.55，升大約0.6%。最尾咧講埋啲大陸嗰啲航空嘅機場股啦，多間航企月底咧開始就加密咧多條國際線嘅航班，咁啊導致咧呢個航空機場股咧亦都係做好，咁啊但係升幅收窄翻啲。東航就計劃啦，自10月30號打後咧，每個禮拜客運國際航線咧將會增加去到42條108班機。咁啊南航嘅國際航班咧亦都將會由原來嘅每個禮拜71班啦，增加去到每個禮拜86班。睇翻啦，中國南方航空啦，半日咧升大約1%，中午收報4.2，咁啊曾經咧最高去過4.31，最低咧都係4.18嘅。咁啊呢節咧同大家跟進到呢度先啦，稍後翻嚟我哋仲有其他嘅直播環節嘅，我哋轉頭翻嚟再見。